多謝大家收睇中女中老四圍騰啊！等我哋用呢5分鐘嚟介紹俾大家，究竟得2日時間喺台北可以做到啲咩啦？喺市中心嘅位置，我哋係會去西門町同埋食阜杭豆漿；而偏離市區嘅，我哋就會去深坑老街同埋去淡水，都有少少建築物同埋風景睇㗎。而住嘅酒店位置就係喺台北小巨蛋站啦。第一站我哋就去咗上癮水產，好多人嚟呢度都係去食海鮮，但係如果你已經食厭咗，可以試埋出邊嘅串燒，都燒得幾香㗎。建議大家嚟深坑老街之前，千祈唔好食咁飽啊，因為呢度有好多小店都可以俾大家食嘢，尤其是係臭豆腐。而深坑四寶除咗豆腐之外，仲有茶葉、竹筍、黑豬肉添。喺老街嘅中央位置會見到深坑廳，依座建築物路過我同你㗎啦。嚟得深坑，梗係要食下呢度嘅豆腐製品啦。依杯豆腐雪糕真係唔好講笑，佢除咗豆腐味好濃之外，佢仲有好香嘅炭燒味，你哋一定要嚟試下。之後我哋就去埋食臭豆腐，不過我哋覺得呢個臭豆腐就比較遜色咗啲啦。而另外我哋仲買咗一盒喺網上都好多人講嘅豆腐麻薯，一盒嘅份量都夠3至4個人食㗎。如果你係麻薯控，一定要買嚟食啊！由於今日落過雨嚟，天氣都幾涼，所以我哋2個就去飲返碗熱湯暖下身啦，味道都唔錯㗎。飲完碗熱湯，我哋就出發去夜市啦。而我哋就揀咗去最近嗰個饒河街夜市，佢係位於松山站，我哋只係搭2個站就到㗎啦。睇返網上資料，饒河街夜市係開到12點㗎，而家其實係9點幾，所以都仲係人山人海㗎。喺夜市已經逗留到12點幾啦。相比起疫情前，我覺得啲嘢食種類好似比以前多咗，而且仲多嘢玩咗添。唔知大家又覺唔覺得呢？阜杭豆漿唔使我講，大家用眼睇到都知道有幾出名啦。呢間鋪頭就開朝早5點鐘嘅，好多人都話5點幾就要嚟排隊㗎啦。不過我哋今日都係8點鐘先嚟到，排就排咗9個字左右。你話耐唔耐都還好啦。第2日嘅行程，我哋就選擇去淡水行下啦。今日個天氣同琴日參天共地啊！今日好鬼熱啊！淡水老街好似咁多年都冇變過咁，都係賣嗰啲嘢，食嗰啲嘢。既然一場嚟到，都整返碗魚丸湯啦。離開淡水，轉戰西門町，要買嘢就最後衝刺啦。其實每次嚟西門町，我哋都會去食阿中麵線㗎，因為喺其他地方根本都食唔返呢個味道，抵去咁多人排隊嘅。去到旅程嘅最後尾聲，都要介紹埋桃園機場嘅 Plaza Premium Lounge 俾大家。
呢個 lunch 雖然冇香港嗰碗魚蛋粉，不過就會有牛肉麵，食飽飽連飛機餐都唔使食嚕。呢2日嘅台北之旅，我哋就揀咗去呢啲地方，唔知道你哋又會點樣玩呢？鍾意我哋條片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，黐住我哋帶你哋去玩啊！